首期40萬你就去買到呢一套一檐無遮擋嘅海景樓，對面咧就我哋嘅澳門啦。咁平時咧喺呢度咧就可以坐喺屋企睇到我哋嘅煙花景觀，視野好開闊噶。今日帶大家睇嘅呢套單位咧，建築面積99方嘅一個3房2衛嘅。咁我哋入門口嘅右手邊咧就係我哋第一間客房，業主咧就將佢設計成我哋嘅書房啦。咁我哋見到成間屋咧係全新裝修未入住噶，咁業主係豪裝咗60萬嘅，咁成個風格咧就係我哋嘅日式嘅風格啦。咁呢一種風格睇起身咧就會更加乾淨，比較舒服嘅。咁呢一度本身就係個陽台嘅，業主咧就通鋪咗出嚟，做咗成一面嘅一個落地玻璃窗啊。咁樣我哋望出去嘅視野咧就更加開闊啦。咁望到我哋成個澳門嘅一個觀光塔啦，同埋我哋樓下呢一個灣仔碼頭嘅。平時咧需要每日通勤澳門咧，呢度18蚊就可以坐船去到澳門噶啦。咁喺呢一度咧，每日通勤澳門或者係生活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噶。行過嚟呢一邊咧就我哋餐廳嘅位置，餐廳呢一度咧就做咗成一排嘅一個擦邊櫃，同埋我哋呢度行出去咧就我哋嘅生活露台啦。咁呢邊望出去咧就望到我哋成個山景啦，同埋我哋嘅樂園啦，同埋我哋樓下一個泳池景觀嘅。咁我哋嘅廚房咧唔係話好大，一個 L 字型嘅廚房，不過一樣係預留咗我哋嘅冰箱位置喺呢一度嘅。咁我哋見到成間屋嘅佢個裝修咧，呢啲咁嘅收納同埋呢啲咁嘅邊角位啊，係做得係非常之好噶。行過嚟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，做咗一個3段式嘅一個設計嘅，同埋我哋呢一間房啦，都係望到我哋嘅山景呢一邊嘅。咁呢一間房咧，我就建作為長輩房係 OK 嘅。咁再望一望我哋嘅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咧大套間，我哋嘅洗手間嘅位置咧，亦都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咁呢一邊一樣係望出去咧，望到我哋成個觀光塔啦。平時咧瞓喺張床咧，就可以望到我哋嘅澳門煙花景觀啦。咁係真係好舒服噶。呢一套單位咧，首期40萬你就可以買到呢一套單位啦。而家真係價錢好順噶，有興趣嘅朋友評論區留言，我發詳細嘅資料俾你。